道諦係咩？道諦係正德嚟嘅，道諦係一種正德，你記住。道諦就係指咩啊？你話都斬斷輪迴呢個成熟或者呢個枷鎖嘅嗰一刻。當道諦出現嘅時候，呢個因一旦出現，所以道諦咩？無漏法，佢係生滅法，但係佢係無漏法，得唔得？你所指嘅一般人所指嘅道諦係，如果係方法嘅話，嗰啲全部都係有漏法，唔單止係有為法，仲係有漏法。所以圓覺經即係去大成圓覺經點解咁重要？因為圓覺經就話俾你聽，道諦係咩？道諦就係無漏法，並且係佢係無為佢係有為法，但係佢係無漏法。然之後去到滅諦嘅時候，佢係無為法，亦都係無漏法，得唔得？所以點解要分開嚟講？就係因為一個係有為嘅冇漏，一個係無為嘅無漏。我哋喺三界裏邊，我哋仲喺有漏嘅階段，點樣去到無為無漏嘅階段呢？中間仲有一個位，就係有為嘅無漏，所以呢一個叫做道諦。你跳得入呢個位，下一個位就係咩啊？無為嘅無漏。但係你不斷都係做緊有為嘅有漏法，你所有修行都係有為有漏法㗎啦，唔好玩啦！你念佛又好，禪修又好，打坐又好，念咒又好，你做儀軌又好，你拜懺又好，你做乜鬼嘢都好啦，你全部都係有漏嘅有為法嚟㗎嘛。到你幾時先？唔係啊，斬斷嗰個輪迴枷鎖嗰一刻，嗰一刀斬落去，斬斷咗啦，斬斷嗰一刻啊，嗰個就係道諦啦。無漏無為，有漏無有為嘅無漏法，得唔得啊？即係呢啲冇人去講清楚俾你聽，你嘅修行咪成日都係圍繞住嗰啲咁樣嘅有漏嘅有為法咯。